新嘅老年護理法包括一啲我嘅服務商必須明白嘅權利同經過加強嘅質量標準。呢個係因為佢哋向我提供老年護理嘅時候，我係老年護理嘅中心。我自己決定由邊個提供服務，喺邊度服務同埋服務嘅時間。我可以喺我嘅老年護理服務商或者政府嘅 MyAgeCare 網站獲得我自己可以明白嘅資訊嚟幫我做決定。提供老年護理嘅人會聆聽我嘅需求同埋擔憂，俾我知道我可以獲得咩服務同埋回答我嘅問題。我同老年護理服務商以及員工討論我嘅護理目標，佢哋會同我一齊制定服務協議同埋護理計劃。我可以慢慢嚟，等我準備好先至做決定。我可以選擇登記一名支持者，幫我決定我嘅護理同埋解釋俾我聽，但要先得到我嘅同意。登記嘅支持者可以係你信任嘅人士，例如家人或者朋友。我可以尋求我信任嘅人幫我，就算佢哋唔係註冊嘅支持者。例如我可以揾 OPAN 一個老年護理代言人嚟幫我。就算登記咗嘅支持者，我都可以做一啲嘢。但如果我唔想或者唔需要註冊支持者都冇問題，我可以自己做決定。呢個包括我嘅意願會得到提供老年護理服務嘅人嘅尊重，就算會令我承擔一定嘅風險。我以後可能會改變決定，但係我嘅服務商會幫我評估我嘅選擇。我嘅生活由我決定。請瀏覽MyAgeCare網站，了解你嘅權利同埋點樣先至係好嘅護理。